好啦，我哋終於翻嚟啦。Hello， 大家好。咁咧，今集咧，我琴晚特登咧上去網度睇咧，今集咧係第80集嘅神神秘秘嘅節目。我哋上次錄到第79集，咁然之後大家咧都長休嚇，我又休息咗一陣，東東亦都休息咗一陣。咁而家咧，終於咧，我哋咧就你見到個製作唔一樣啦嚇。咁今次個製作咧，我哋就會好簡單咁一個 cam 對住我哋咁樣製作。咁我哋嘅 Linus 哥哥亦都未必得閒咧，即係佢都會有幫手嘅，但係不過佢未必即係次次都幫我哋做 editing。咁所以咧，大家唔好介意，我哋想呢繼續有呢個節目可以繼續落去啦。咁所以咧就我哋會用個最簡單嘅節奏，希望大家俾多啲俾你嘅意見俾我，你覺得即係咁樣製作，你哋接唔接受啊？諸如此類。好啦，咁咧就。好耐冇真係咁樣坐低啦，咁我哋咧首先梗係 update 下我哋嘅近況先啦。不過咧 before update 之前咧，其實我有一日咧，其實覺得哎呀口痕啊，即係好懷念嗰陣時咧，我哋成日一齊錄音啊，一齊錄影啊，講節目啊，同埋一齊睇書準備節目。冇錯。咁我一日就諗緊不如揾下小豬錄翻影啊！我哋。咁其實我呢個念頭出咗之後咧，其實會癲過一兩日你就打俾我咯。係啊！我冇同你講過。你有講過，我唔知係一兩日咯。係嗰一兩日嘅事，跟住阿小豬就打俾我，就話：喂，東東，我哋錄影咯咁。有啲嘢揾佢嘅嗰陣時係。咁咧冇嘅，其實我 on and off 都有喺第二啲嘅平台度咧做下客席嘉賓啊咁樣嘅。咁我都有 keep 住一啲即係譬如商庭嘅節目，我都有幫手做下翻譯啊咁樣。咁但係即係真係自己嘅節目嘅話咧，就真係停咗好耐啦。咁即係自己嘅節目就自己嘅聲音啦，自己嘅 message 啊，自己想講嘅嘢啦咁樣。咁亦都即係東東呢段時間咧，佢就因為有份固定嘅工作啦，9-5嘅工作，咁所以咧佢都唔好滾搞佢咁多啦咁樣。咁咧但係呢一排佢又得閒翻喎，咁得閒翻咧我咧其實一路都身痕㗎啦。咁所以咧就呢個節目可以咧繼續，咁我哋睇下咧即係希望存在嘅安排，我哋可以繼續咁樣將一啲信息去同大家分享嘅。好啦，咁咧我哋嘅 update 下我哋嘅近況先，你除咗做份咩工咧？update 我近況啊，咁我冇乜得做嘅啫，咁好多人就問我，咦東東啊你，咁我就唔係返醫院做嘢嘅，咁但係佢問我，你做咩而家咁？我話我有兩個選擇嘅啫，如果我唔係做返我專業咧，我就做清潔阿姐咯，湊仔，清潔阿姐，咁所以其實我都係返做我醫療有關嘅嘢啦，做返營養師有關嘅嘢啦，咁不過。做嘅公司就比較特別啲，佢係一間好傳統嘅西醫，又係一個自然療法嘅地方。自然療法係啦，咁俾我嘅感覺就係，咦啲嘢好唔同，究竟同我咩唔 match？有啲咩嘅自然療法咧？嗰度？譬如佢有自然療法醫師喺度啦，咁然之後，譬如邊一類型嘅自然療法好多類型嘅，譬如係 sound therapy 啊、art therapy 啊。佢有音樂治療。音樂治療。有顱脊治療。顱脊即係頭骨嘅顱脊。我哋叫做顱脊治療，即係 craniosacral therapy。咁而呢一樣嘢咧，呢個咩咧就即係同頭顱同埋成個脊骨，亦都同我哋全身筋膜有關嘅治療。咁呢一個治療其實咧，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治療，就係我有興趣到我有去上堂。咁而佢做治療期間咧，要做一個好安靜定嘅一個形式咧。咁其實類似我哋啲入咗 alpha 波嘅狀態嘅，咁其實老師就會話其實我哋唔係去治療個病人，而係我哋將佢帶翻入去個大我嗰度，等佢嘅身體自己個自我療愈嘅方法。嗱，你講起呢樣嘢又帶起我另外一樣嘢啦，不過一陣我都會分享。不過即係你既然帶呢個 point，關於筋膜，筋膜係咩咧？我唔知大家有冇食過清湯腩？有一塊塊擸住啲肉嘅一塊一塊嘅，或者我哋有時食豬肉咧，豬肉咪一陣白色嘅膜喺面咁樣嘅，嗰陣就係筋膜。佢又唔係肥肉，但係佢又唔係筋，但係有一陣一塊嘅，咁嗰個叫筋膜。咁咧點解我咁講咧？我哋人體入邊有好多呢啲筋膜嘅，咁咧因為我哋人體嘅即係人係大部分係水分啦，咁水分咧就係帶電。咁咧，我哋都講過，所有嘅物質係嚟自能量嘅，嗰啲電荷係帶住正負極，我哋嘅情感嘅正負極，佢就係浸住我哋嘅肌肉，我哋嘅筋膜。咁我哋譬如我哋話酸酸痛痛啊，或者你咩地方嗰啲問題啊，嗰一個區塊嘅筋膜出現呢個繃緊嘅情況咧，就係一啲負能量嘅累積。最近亦都係喺即係蘇寧老師嘅一啲嘅
治療或者係一啲嘅清理入邊，或者係一啲嘅學習入邊咧，我亦都最近 touch 到呢一 part 嘅。咁其實亦都同出一轍嘅。咁我哋講就係我哋筋膜咧，其實係好多情緒咧係儲存咗喺我哋筋膜，而身體唔同嘅部位咧就會儲存唔同嘅情緒嘅。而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做呢一個顱脊治療，其實個原理係乜嘢咧？原來我哋筋膜有筋膜嘅活動，而呢個筋膜嘅活動呢個 rhythm 咧，其實咧係 the rhythm of the soul。哦 OK。係，即係其實係我哋靈魂上面嗰個。咁對於我呢啲唔喐嘅，唔係你都有嗰個 rhythm 喺度嘅，都有嘅。咁但係譬如如果我哋有時邊度酸痛啊，或者邊度繃緊咧，其實就係嗰度嘅節奏混亂咗。咁其實筋膜顱脊治療就係我哋去定嗰個筋膜，而去同佢去翻，幫佢 tune 翻佢自然嗰個律動啊。咁而呢個律動呢個位咧就係響一個叫做老師譯中文咧就叫醉夢狀態。其實即係我哋由 alpha 醉夢啊，飲醉酒發醉夢狀態，即係類似我哋入 alpha 波入定嗰個狀態。而喺裡面咧，阿老師係收好多資料，但係佢唔同人講。但係咧，所以咧，其實幫我哋做治療嘅治療師咧，我係覺得佢好了解我。佢一句説話，你仲撐唔撐得落去啊？已經係勝過同你講好多嘢咯。咁而我第一次，大家就奀啦。係啊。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啲好特別嘅經歷，而我學咗之後真係可以用咯。同埋裏邊佢淨教你添。我有去學咯，淨係 intensive 學咗幾廿個鐘咁樣。咁而 apply 都好好用。咁我哋有機會咧，亦都可以請個老師嚟分享。咁而其實佢喺做治療期間咧，佢其實係會 channel 到好多嘢，甚至乎佢 channel past life 嘅嘢咯。OK。即係佢有時同我做治療，佢會同我講，佢而家個表現咧似前世係浸死嘅。但係當然呢啲説話唔係所有我哋 client 都接受到，所以佢只係知道我都接受。即係頭先話佢知道好多嘢。佢未必一定會同個客人講。係啦，啲人未必接受到，但係佢會話啊，佢係可能係浸死啊，或者佢，咦，我哋曾經有一個女仔咧係瞓唔到覺，跟住佢同佢做治療期間，因為佢做 demo 啊，咁佢就呢度好痛啊，不停咁樣痛，跟住係個 client 話俾我聽，係即係個 client 一路做一路講，我好痛啊，好似俾人攞把刀插落嚟咁。插得好深好深，咁其實呢啲其實佢係同佢清緊咧，佢 past life 嘅 experience 同埋 memories。OK，明白。咁所以你喺嗰個咁嘅中心，即係其中一樣顱脊治療嘅治療法，咁你就係做翻呢個營養師嘅嘢。咁但係亦都會學一啲儀器嘅操作啦，而嗰啲儀器操作嘅治療效果咧，會咁㗎？咁好神奇。例如有啲咩儀器咧？例如其實佢係譬如佢一部儀器係戴住個 headphone，叫 Bioresonance Imaging， 叫 BRI。咁原來戴住個 headphone 咧可以驗身，而呢一部機咧其實係以前蘇聯用嚟驗太空人嘅身體狀況。Bioresonance Imaging， 即係生物嘅共振嘅 imaging， 即係投影嘅或者嘅影像咁樣啦。OK。咁佢就會出咗好多好仔細嘅 data。咁譬如話，我哋如果而家西醫，我哋要去驗子宮瘤，可能我哋就要照啦，照超聲波啦。但係佢係30秒之後同我講，咦，你有子宮瘤。同埋甚至乎譬如我哋啲血管硬化，有硬化幾多啊？有冇心臟病傾向啊？嗰啲咧係出晒嚟嘅。咁我就做緊一啲好 prevention， 即係用嗰部機去做一啲你 body 嘅 testing， 做驗身。佢就可以話到俾你聽你嘅身體嘅，咁佢 accuracy 有幾強 ？accuracy 好高，好高啊！係啊，我見過咁多個，即係譬如好簡單，有時有啲嘢係好 valuable 嘅。譬如我自己 check 到就係我有心臟病傾向，咁我覺得呢個信息係好寶貴。如果你明知你有心臟病傾向，你就唔會去 risk 自己啦，你唔會去 test 自己啦。但會唔會係一種輸入咧？你可以話係咁，但係亦都有一啲人咧，你本身嘅身體狀況佢 match 嚟㗎嘛。咁其實你未必係一輸入，你咪當一個 reference。咁可能因為我知道有呢樣嘢，我好俾心機去做運動啦，我 keep fit 啦，咁 which is 我可以 against 一樣嘢，而睇你點去接收個 message。OK，所以就做緊呢樣嘢。咁咧咁我講翻我啦嚇，講翻我啦，我最近做啲咩咧？最近咧就係好乖咁樣咧，去同自己去埋一齊。即係即係
一路去觀照身邊嘅嘢。咁咧我咧係呢段時間係好多時間喺屋企，同埋靜嘅。但係我唔係冇嘢發生，我係有好多嘢喺身邊發生緊嘅，即係公司啊，或者係個人啊。我最近咧唔知點解咧，就見翻一批一批嘅，即係呢一年呢半年咧，我見翻一批一批嘅舊朋友，而咧係一批一批，甚至乎以前對我有睇法嘅人咁樣咧因為我本身係一個 character 好強嘅，咁但係我未接觸身心靈之前咧，我 character 太強。但係就係好任性嘅，或者係好成日都好多嘢喺我身邊發生嘅，都係人哋即係有嘢發生就係佢嗰啲咁樣嘅嗰啲人。咁所以咧，即係如果有啲人認識嘅以前嘅小組老師咧，就係一個好多嘢搞嚟搞，好多事喺佢身上面發生嘅。咁變咗好多人對你有啲睇法咁樣。我就見翻啲朋友，好有趣嘅。其中就係中學同學啦，中學同學就係個起因就係其中有一個朋友係有 cancer，咁佢就好翻。咁呢個人好翻之後咧，就好想見翻啲同學，即係你諗下，我係80年代頭中學畢業嘅。OK， 即係見啲同學真係30幾年冇見啦，啲同學真係30幾年冇見，咁即係30幾年嘅中學聚會，咁真係好多謝 Facebook， 非常多謝即係隻撚隻咁樣咧，我哋真係有成幾十個同學出嚟有一個聚會咁樣，咁即係幾恍如隔世嘅都。有冇見翻舊情人咧？舊情人冇咁樣咧，咁就叫我批冇嚇，咁咧咁然之後咧就即係見中學同學啦，大家又再會面啦咁樣，咁就仲有咧就係舊同事啦，舊同事咧就好近期嘅，即係過年前後嘅事嚟嘅啫。咁咧就其中一個嘅起因咧，即係你某某大公司做嗰啲舊同事。我以前地鐵做嘅，地鐵嘅啲舊同事。咁咧就其中嘅起因咧就係我屋企眼燈就係每2日就燒一個燈膽。OK。咁然之後咧就即係換燈膽啊，換到差唔多第8、第9、第10個嗰時，我覺得夠啦，咁我打電話。點解你要換咁多個先夠啊？唔係換2、3個就咩嘅？咁咧咁啊打電話，我有熬過眼燈嘅，攞出嚟熬過下，整下啲掣啊咁樣。咁嘅婆仔方法，然之後咧，咁我到第10個燈膽嗰時，我打電話俾我舊同事，即係我舊同事係個 engineer 嚟嘅，以前咁我話喂，我眼燈咁你可唔可以話俾佢聽點樣搞法啊？抌咗去買個把咯。佢話我教得識你，又解釋到俾你明，叫你點整，不如你攞眼燈俾我啦咁咧，咁我咧就喺屋企度咧就即刻攞眼燈落去佢即係。攞上去佢公司啦嚇，咁即係放咗工去嘅，係啦，放咗工時候咁我好快嘅啫，我屋企落去。你搭的士錢買個新得啦。唔係，嗰燈就10幾年好靚㗎，我好中意嗰眼燈㗎。而家買唔翻嘅嗰眼燈，成眼燈木嘅個座係木，啲藤咁樣係好古典嘅眼燈嚟嘅。咁然之後咧，我又唔知道咧，我嗰個同事已經升到好高 grade 嘅，係 department head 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咧就係咁咧就係。一個 department head 加2個 engineer 加2個啲水去整間燈咁，咁但係因為咁咧，都係即係啲舊同事，大家再聚翻頭啊，又 call 出嚟食飯啦。咁又唔知點解有另外有一批又係我以前啲同事咧，咁樣然之後又嗌即係出嚟食飯啦咁啊，咁就一批啲舊嘅朋友去食飯。咁另外嗰一批同事更加遠古啦，更加遠古就係一啲嘅以前喺車站嘅同事嚟嘅。咁嗰陣時嘅我咧係更加任性嘅，嗰陣時我即係尤其是喺感情方面我好任性嘅嗰陣時，咁不斷去換畫嘅嗰陣時我，咁所以佢哋對我係有好大嘅睇法嘅，咁我就好似重新。你結婚之前？前後都有，前後即係前就更加換畫得緊要啦。離婚之後。係啦，咁結婚啦、離婚啦呢一個狀況嘅一啲嘅朋友㗎嘛，咁所以咧就我好似不斷要。去 review 緊一啲嘢，你話咧，我哋喺一個過程，譬如我將會知道，我2個禮拜之後同你食飯咁樣，喺一段過程入邊咧，我會諗下，我會點樣 present 我自己？但我諗，我做乜我又咁諗咧？點解要 present 自己？係啦，你明唔明啊？我又即刻去諗，我點解要去諗點解我要 present 我自己？我又去翻嗰樣嘢，我將我個價值觀掛鈎喺人哋嘅睇法度。咁我就即刻回到忠誠咁樣，又去翻嗰個忠誠。咁呢件事不斷喺我入邊 struggle 嘅。即係嗰個係亦都係不斷喺度觀照呢一件事嘅咁樣，咁咧即係你今次咧就唔係同個漩渦一齊搞啦，你企開少少去睇下點解你會發生呢啲事。有經歷，
又去觀照我自己嘅反應，又去睇下個結果又同我以前有冇唔同咁樣。咁我係咯，咁呢幾有趣嘅，呢一段時間發生咗呢一件事，咁我而家仲喺度經歷緊咁樣所以即係唔係話你行咗身心靈呢條路咧，你就前途一片光明就係一片平坦咁。只不過你可以更加覺知咁去面對你經歷嘅嘢。即係生命咧，其中一個最有趣嘅時候，你永遠都係學習入邊，你永遠都喺你嘅經歷入邊。你可以咧，即係滿載而歸，因為你願意去觀照、去睇、願意去反省你自己。又或者你懵懵閉閉咁樣去經歷呢啲咁嘅經歷，又或者係你帶住覺知，直情喺呢啲事情入邊冚到頭崩額裂，都係一個好有趣嘅、好有價值嘅一啲經歷嚟嘅。即係唔係一定你要好神聖咁樣先叫有價值嘅，其實咁咧另外咧就係我最近喺我自己個人嘅治療，因為我一路都 keep 住聽日記嘅。即係咁多年我唔想停嘅原因係我中意學習，我中意，尤其是我喺即係行咗身心靈呢條路，更加 enjoy 喺經歷入邊去睇我自己咁樣。咁然之後咧，最近咧就係處理緊一樣嘢叫做感官創傷。感官創傷係咩嚟嘅咧？感官創傷就係當個人其實好普遍嘅，好多人都有，就係即係長期地俾一種強烈嘅植入嘅情緒譬如係長期地嘅被否定長期嘅被規範或者係 abuse 語言嘅 abuse 嘅 abuse 虐待，可以咁講啦即係唔禮貌，又或者係被逼迫，即係逼迫係語言上逼迫，因為其實我哋真係咁講，我哋嗰一代嘅父母，佢哋唔係有心，佢哋唔係唔錫我哋，不過佢哋嘅管教方法係有問題即係譬如佢唔俾小朋友我出嚟，又唔俾佢有佢自己嘅獨立嘅睇法。其實我呢排都唔知係我 focus 呢樣嘢，我好多嘅個案嚟揾我都係呢一個 issue。即係收尾再去喺個 channel 入邊發現佢喺童年或者原生家庭入邊有強烈過度嘅被植入呢一啲咁嘅嘢。係喺呢一種感官創傷入邊，咁譬如有啲 case 就係其中一個嘅個案係佢個媽媽係嗰種好喺自己嘅世界入邊嘅，佢媽媽就係喺佢嘅認知入邊，我覺得係咁就係咁樣，咁你係冇嘢講。咁例如咧，即係譬如一個狀況就係佢，譬如我做一樣嘢好得意咁，媽媽你睇下呢樣嘢好得意，你係知道呢個人唔係聽緊你講嘢嘅，佢就係咁樣喺佢自己嘅，你洗咗衫未啊？或者你即係我話媽媽好得意咁，但係佢唔係去反應我同佢講嘅嘢。你係知呢個人唔係同你在一齊，不在嘅，你嗰個人係不在嘅。咁然之後咧，又或者佢嘅睇法，就係佢永遠喺佢嘅睇法入邊，佢係聽唔到你，佢唔係去 honour 你嘅存在嘅。佢冇去尊重你嘅存在性，但係呢樣嘢真係好普遍。係啊，我都經歷咗10幾年係咁樣嘅生活啊。我都唔識，佢係即係唔係好 honour 你嘅存在。咁呢一種嘅植入嘅話，同埋我哋可以當笑話聽，即係我呢個人我唔知佢會唔會睇呢個節目，就係佢係嗰種佢媽媽咧，到而家都會係咁拍門仔拍門咁樣，打開門，你瞓緊覺啊？咁跟住咧，冇嘢啊。但係佢就係要你 appreciate 佢嘅存在。咁樣咯。咁又或者係咁樣你見唔見到咁樣冇嘢啦？你今日幾好啊？咁樣即係你明唔明啊？明唔明我做緊一樣嘢？即係已經幾廿歲㗎啦，個當事人阿媽都咁對佢。我唔可以話佢係個壞人，但係佢整個運作係由佢自己出發。咁但係個仔仲要係獨仔。但係個仔幾大啦？即係咁樣冇啊。個仔而家20幾歲啦。佢仔而家係做嘢。咁佢因為嗰個。我好深刻呢個年輕人其實我對佢，我幾覺得呢個年輕人係一個，即係我靈數入邊嘅1號人，我未見過個1號人係咁樣嘅。佢係一個逆來順受，咁怕將自己 present 出嚟嘅人。因為其實我未知佢嘅 background 之前，我覺得呢個1號人其實唔係好似一個1號人。好慌失失入邊有一種唔穩定。咁佢呢個年輕人佢同我講時候，我話你最想處理你嘅乜嘢？佢話佢想處理入邊嗰個窿佢入邊有一個窿，嗰個窿係令到佢咧好多嘢都好驚，好怕自己，好唔相信自己嘅能力嘅嗰個好痛啊！即係我淨感受到佢種痛咁樣。咁但係即係
當然啦，某一個層面去睇，佢亦都係呢啲靈魂互相選擇嘅學習嚟嘅。咁所以就係我呢一段時間都係喺感官創傷呢一個 topic 入邊咧，不斷去研究緊好多嘢。呢個係即係我知呢樣嘢真係好好嘅，但好多人都唔為意。其實頭先我哋響即係我哋分享嘅時候，其實你都會察覺到，我都曾經有呢啲咁嘅。係㗎，即係譬如東東，我即係我同佢好熟啦嚇，咁佢媽媽係一個好 discipline 嘅媽媽嚟嘅，好多嘅認知，好多好傳統嘅認知。咁所以咧變咗咧，東東係一個咧就係、其實佢入邊好有一個好傳統嘅佢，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佢有一個好叛逆嘅佢。嗱，其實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即係譬如我媽媽俾一啲乜嘢嘅我咧，就係好細個咧，佢話俾我聽，女人咧主動咧就切仲值錢。到依家佢都仲係有呢啲嘅嘢嘅，又或者佢對我嘅一啲好多嘅管教啦、規管著短裙啊。譬如我唔俾我着短裙啦。唔俾我着背心，唔俾我着吊帶衫。即係我讀到中學，我要買件背心着出街，佢係話唔得㗎。咁而短裙，我第一條短裙，唔知 Form 2定 Form 3我先至着咯。咁仲有就係着嘅衫唔可以低領啦。我阿媽所有嘅衫咧，到依家佢所有嘅衫都係唔見鎖骨嘅。即係如果有件衫咧低過鎖骨少少咧，佢就話唔得啊，條領太低咁。佢自己。咁佢就成日都會 comment 我啲衫，因為我咁啱生到佢個女，但係我唔係咁咯。係㗎，東東係佢以前可以去到好盡，佢可以去得好盡嘅。我係即係其實我覺得我係完全可以好簡單形容就係鬼妹仔性格。我覺得著短裙啊，喂靚咪得咯，你着對肥大髀咁嘅一回事啦。咁但係如果我係靚嘅話咧，我係覺得我唔介意 show up 咁樣咯。咁但係對媽媽嚟講係唔可以，甚至乎到我而家幾廿歲啦，婚都結埋啦，仔都生埋啦。有時件衫低胸少少咧，阿媽而家見到我，佢都會話嘅。所以咧好有趣嘅，即係東東我又識佢，我哋之間有好多 common friends 啦。佢會有一個俾人感覺係好開放嘅，好 open 嘅。係啊，甚至乎咧可能佢會吸引一啲人喺道德上面對佢有啲睇法嘅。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 佢入邊有一個好傳統嘅佢嘅其實。咁所以咧呢兩樣嘢喺佢入邊拉扯嘅，其實係。咁但係呢樣就係即係呢個係佢個課題，你個課題，你一定要即係自己去 handle，自己去攞翻個平衡。因為咧，你會譬如我會吸引一啲人對我有一啲睇法咁樣，我都係好在意，即係我都好在意人哋對我睇法嘅，我好長嘅時間，因為我媽媽都係一種好強烈地否定嘅嗰啲媽媽啦。咁但係都係即係大家都係人，大家有各自修行啦嚇，咁就一個各自嘅選擇啦，各自靈魂嘅選擇啦。咁樣所以大家都會吸引呢啲嘅事件嚟到我哋嘅生命入邊，包括可能即係唔多唔少婚姻入邊嘅影響，都定嚇。有，我係唔會主動嘅。但係係咯，好有趣咯！但係佢咁講，但係我又睇到呢一面，但係我又睇到佢嘅另外一面。係有啲嘢咧，即係譬如甚至乎，即係你講緊有好多，譬如同丈夫嘅，即係以前同老公嗰啲溝通嗰樣嘢咧。我係成日有個聲音覺得我唔可以主動，但係 which is 其實我本身我係一個好主動嘅人嚟嘅。但係去到一啲關係咧，我又唔得嘅，我又要等，即係等你走埋嚟攬下我啊，走埋嚟錫下我啊。咁但係其實我係掙扎得好辛苦嘅呢啲。OK， 大家都有一堆課題要聽到。咁然之後咧就頭先我哋講到你有啲最近有啲 testing 做咗係咪？係啊，就係除咗個腦脊嗰個做啲咩 testing？其實最近咧就即係因為我間公司就幾自由啦，咁你開始引入一啲好得意嘅 test。咁個 test 係乜咧？就係用我哋手指嘅 proton 嘅光子咧，去檢測一啲我哋嘅能量場嘅。手指嘅光子。手指散發出嚟嘅光子。咁佢有部儀，即係類似氣功嘅氣功嘅氣，就係手指頭麻麻痹痹咁樣㗎嘛。佢總之佢就有個 camera，你擠隻手指落去，撳一撳個玻璃，佢就同你影張相，咁佢就影到嗰個光子嘅氣場咁樣。咁跟住其實我好 surprise，因為咧一入到去佢就
睇下啊，我啲氣場點啊，之後點啊咁樣。睇完之後咧，佢就問我，你細即係佢真係去到好根源嘅地方咯。佢就問我你細個家庭狀況係點㗎？爸爸媽媽係咪離婚㗎？我話唔係啊咁。佢話咁你有冇試過冇同爸爸媽媽同住啊咁樣？咁我 which 係有嘅，我係由2歲幾到4歲幾5歲咧，我係冇同爸爸媽媽一齊住。而佢就話俾我聽，我係嗰個家庭感咧係好輕，即係冇乜家庭嘅感覺㗎。咁而事實亦都係嘅，即係譬如如果我以前咧男朋友唔喺屋企咧，我就唔使翻屋企。係，甚至乎而家，譬如我2個仔，有時阿姨湊佢哋去阿姨屋企住，我就覺得生日啦，唔使翻屋企，冇需要翻屋企嘅感覺。咁係即係佢好咁就督到我認一認咯。咁就睇隻手指就去，只係睇咁 detail 嘅嘢啦。係啦，咁同埋佢又唔係好似一啲咩有啲咩數據啊，有啲乜嘢顯示冇 ，just 一個圈一啲圖片。但係嗰個同我分析嗰個人，佢係 to the core to the point 同埋佢會睇埋你嘅 chakras。佢有睇埋我 chakras 有，咁佢睇埋我哋唔同即係唔同輪位嘅能量啦。咁而我個喉輪咧係歪晒嘅，即係呢個能量位係 shift 咗嘅。咁佢就話俾我聽，我有好多未説嘅説話咯。which 你覺得係 ？which 我覺得 true 嘅，係嘅。因為有時，尤其是呢幾年，即係你知經歷好多好大件嘅事啦，咁你就開始發覺，唉，以前我就乜嘢都會表達，乜嘢都講，咁而家講嚟做咩咧？不如唔好講啦，不如即係自己。其實我自己調翻轉就呢個係一個修行，我哋係唔好繼續喺個漩渦裏邊，我哋唔好繼續俾我哋唔跳落去嗰啲事入邊再同佢冚啊，而係我哋企開。我哋去觀照究竟呢件事發生乜嘢。咁而呢一樣嘢咧，原來我哋未到道行未夠深咯，道行夠咧就唔會 shift 咗呢一樣嘢咯。咁亦都有時就係遇着一啲人事啦，咁有啲即係你出嚟做嘢，你就會有好多唔同嘅人。咁就即係有人 challenge 我 whatever 咁樣。咁我真係咬住條脷唔喐佢。即係如果以我嚟講，我要喐佢喐咗好耐，但係我覺得點解你要又繼續去到嗰個位咧？咁我其實係 step back 咗好多。觀照，一路企喺觀照嗰度。一直係點解你會同佢嘈啫？唔好嘈啦咁但係呢一啲嘢，我覺得除咗你，但係唔係喎？我想提一樣嘢就係觀照一個位同埋你退縮係兩件事嚟㗎喎。個觀照嗰個位，你睇住自己。咁咪呢啲道行唔夠晒？即係你有提自己要觀照要觀照，但係都有一啲位就係你只不過就係忍住唔同你唔喐你嘅啫咁樣咯。唔衝突，怕衝突咁樣。咁所以要繼續好好地繼續修。不過咧，我必須喺呢去到呢個 point，我想講咧就係咧，冇錯，我哋即係佢頭先講嘅 chakras 啊咁樣，又或者講到一啲好多呢啲治療嘅方法。係嘅，即係你好純粹個人意見啊！啲治療嘅方法某程度上係有效，但係咧即係如果我哋接觸咗，我哋講嚟講去都係賽斯治療啦嚇。你要明白，始終嗰個工廠係你個心。你治療咗好多嘢，你搞到即係你覺得舒舒服服啦嚇，覺得自己好舒服咗一段時間嘅話，但係你都係真係點講啊？下定決心、洗心革面咁，真係去 deal with 嗰個 issue， 真係去。學嗰個課題，去感覺你嗰個情緒嘅來源，去感覺你揾翻你嘅信念係啲乜嘢？我覺得嗰個先係根治咯。唔知你有冇？你覺得點？嗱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哋今次咧上商庭嘅堂咧，其實係真係有去 integrate 呢一樣嘢嘅。譬如有啲人好 extreme 噶嘛，淨係喺身體層面度搞，就唔去靈魂層面度搞。但係亦都有一批人咧，就係。只係喺靈魂層面度搞，但係咧，佢又唔去處理佢嘅生活，又唔去處理佢嘅身體。咁所以其實喺呢度，我哋同埋商庭老師係有探討過。咁老師就係講緊，其實係可以，你應該就係我有處理我嘅身體，我有處理我嘅生活，可能處理緊某一啲症狀先。但係去到最 ultimate 我哋嘅清印記啊、靈魂層面，我哋都會做，而唔係 out balance。係啊，所以因為
為我嘅經驗就係咧，清印記啦或者係當我哋不斷喺個，其實喺個我成日都喺個節目度講一個好痛嘅過程啊，我哋不斷會將嗰啲嘢再翻出嚟，佢翻出嚟，佢翻出嚟，咁樣 which 好多人係唔想做，唔想好辛苦，唔想即係覺得唉，好多人都話我處理咗啦嗰啲嘢，又或者係我得㗎啦嗰啲嘢，我明咗㗎啦咁樣，咁但係咧，好似我哋就好似攞你煎咁，咁就不斷去攞出嚟再睇，再明白。自己揭自己瘡疤，揭完又喊再一輪又再睇，直到有一日你明白，即係直到你真係臣服於你嘅本質，即係話係啦，我唔係冇愛，我真係有愛，唔係我係有價值，真係我夠啦，我對呢個冇價值，感覺冇價值，呢個我夠啦咁樣嘅時候咧，你自然而然你咩 trackers 啊，乜嘢行為啊就會出現。自然而然嗰啲嘅其他層面就會 shift 㗎，就會去翻一個啱嘅位。所以咧，我譬如我有時我都會有乳酸骨痛，或者我都會有做呢啲治療咁樣係舒服嘅。咁但係咧，我始終我自己入邊有個心態，或者我自己好明白就係咧，嗰啲只不過係處理某一陣嘅自己咯，係某一陣嘅自己。但係嗰個 core 嗰個發電廠仍然係真係最核心嘅處理嘅嘢，真係。回到自己嘅入邊去處理，唔係一路去留意嗰層面，因為嗰啲其實真係你傾家蕩產搞唔掂。其實咧，響即係我呢個工作過程咧，我哋其實有個同事咧，佢就講嗰句説話，我覺得好啱嘅。就係好多人咧，其實我哋就係做一啲治療，咁嗰一刻咪鬆咗咯，就unlock 咗咯。但係你唔由最根本嘅印記或者你嘅情緒或者各樣嘢去處理咧，咁你咪又 lock 翻咯。咁咪去治療又 unlock 又 lock，咁其實咪變咗你係徒勞無功咯，係即係做嗰一刻舒緩咗。咁所以其實有時我哋處理身體嗰啲症狀，我覺得係可以同埋可以 balance，起碼你捽完之後鬆一鬆先啦。咁但係去到最底層嘅嘢都係要做功課咯。係啊，但係放心啦，你個身體絕對唔會出賣你嘅，你個身體絕對會如是咁樣，直到有一日你真係 go to the core。即係去翻嗰個核心嗰度去處理咗，如果個身體一路會有反應，咁樣，真係冇完冇了嘅呢一樣。但係其實大家都真係要留意下我哋嘅身體，我覺得我哋嘅身體其實係講好多嘢俾我哋聽嘅。譬如我呢輪咧我好多嘢忙緊啦，好多好 stress 嘅嘢啦，咁我身體會話俾我聽咧譬如我心口唔舒服啦，我開始 feel 到你個人係好煩，即係好似unrestless 咁啊，即係你個人係唔可以好坐定落嚟啊，甚至乎你會 feel 到，咦，你好似想手震喎。咁其實呢啲亦都係我哋身體俾一啲 signal，我哋叫我哋去處理咯。係啊，你個手震。我最近好 stress 得好緊要。咁我開始覺得唉，真係要休息啦。咁我個身體會話俾我聽。咁呢一啲就唔係你又唔可以去睇醫生去食啲藥等你哋手好震咯。而係你要知道究竟係咩事令到我哋有呢啲嘅身體反應，我哋有啲乜嘢要去 stop 喺佢裏邊睇咯。好啦，關於 update 翻我哋嘅近況，我就想問下你，而家你嘅 Waldorf 嘅學校搞成點？我 Waldorf 學校搞成點啊？其實有好多嘅枝嘅，咁但係有個好消息咧，就係因為 Waldorf 咧，我哋一定係要一個非牟利機構啦，甚至乎有一個慈善團體嘅 back up 啦，係啦。咁卒之我哋個慈善團體牌就出咗啦。哇！咁就可以好難啊！香港咧，佢搞好多嘢先出一個呢啲咁樣嘅牌。我哋係即係盡力去搞。咁其實而家就係個 BR 都出埋啦。咁我哋就可以 open 去籌錢啦。如果你對呢樣嘢你有感動，你真係想去 contribute 或者係捐助呢一個 Waldorf 呢一個，即係為我哋嘅下一代啦去做一啲嘢嘅話咧，你可以聯絡我哋聯絡我哋，我會喺嗰個YouTube 嗰個下邊嗰度寫嗰個聯絡方法。咁即係你真係可以，呢個叫做咩？蔡司香港華德福教育基金會啊！呢個基金會咧，其實就係唔係慈善團體嚟嘅。哦 OK。咁我哋嗰個即係我哋嗰個慈善團體嘅名咧就叫做守護童年。守護童年啊！守護童年係。OK。咁呢個嗰個資料我一陣間會擺喺我哋嘅 YouTube 嘅後邊嗰度。咁所以而家就係，但係個學校而家做成點？嗱，學校咧就大件事啦。我哋心儀嗰個塊地咧，竟然俾人哋勾出咗，要嚟做住宅咯，要嚟發展做住宅啦。咁其實城規處咧係未批嘅。
但係政府已經擺咗落去啦。咁即係佢哋要賺錢啦。咁其實因為你知新特首啲政策好唔同㗎嘛，咁就有呢件事情。不過好在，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係對我哋好好嘅。山道翻到講，就係其實呢件事情未發生之前，已經有一個好資深嘅建築界人話俾我聽，喂，你要留意下有冇呢啲事喎。即係對於我嚟講，就係有個心理準備啦。咁我知道發生呢件事。不過好消息就係我哋揾咗一個村屋，完全新起嘅。咁你而家就嚟完工啦，咁佢亦都應承成棟村屋租俾我哋。咁我哋就會喺嗰度咧，成棟即係一棟3層。OK。咁係一個即係喺大埔林村一個好優美嘅地方，which is 係我仔幼稚園隔離嘅一棟樓。咁我哋就決定要租低，同埋做臨時校舍咯。即係我哋會先做臨時校舍 ，license 咗呢個臨時校舍，然之後可能1-2年嘅時間，我哋再去物色一個將來 permanent 嘅。但係 in the meantime，你個小朋友有冇上堂？有啊。佢喺 homeschool 咯，又係老師帶咯。即係喺其他嘅 homeschool。係啦，喺而家時美老師嘅 homeschool 嗰度咯。咁都係喺大埔林村嘅。咁其實佢哋仲玩得好開心。OK，咁所以你兩個小朋友而家就都係即係其實香港有幾多呢啲小朋友係炒散咁喺唔同嘅 homeschool 度，你知唔知？homeschool 其實唔多㗎。homeschool 其實唔多㗎，因為好多人導師以為小朋友係啦，一嚟有你上 homeschool 都冇導師啦。如果按 Waldorf 嚟講，咁當然亦都有啲國際性嘅 Waldorf 學校可以去做啦。咁其實 Waldorf 呢個 movement 喺香港而家其實都幾百花齊放㗎。係啊，我都知道啊。因為譬如我哋同時間我哋搞另一間啦。係啊。咁另外有一個就係 International School Style 嘅 Waldorf Inspired 嘅小學，亦都會今年9月。有小學啦。我而家教呢間都係小學啊嘛，今年9月我仔要1年班啊嘛。OK。咁我哋其實都係密集式進行緊啦。咁另外就係有一間 International School Style 嘅 Waldorf School 啦。貴嘢嚟㗎嘛？貴嘢嚟嘅。咁但係冇所謂，最緊要睇翻大家嘅需求係啲乜嘢咯。即係我哋嘅地區性又唔同啦，我哋嘅 market niche 亦都唔同，咁所以其實我哋係緊密。始終有咧，都係對小朋友係好。咁啊，另外亦都有一間家長 set up 嘅 Waldorf 小學，亦都可能應該今年9月會開啦。咁但係仲有啲好大件事咧，就係如果大家對 Waldorf 有興趣嘅人，你可以留意啦。我哋今年5月咧會有幼兒教師嘅 training course 第2屆喺香港搞，即係話得 train 一啲 Waldorf 嘅導師嘅。係啦。第2屆即係話。第1屆已經畢咗業啦。OK， 即係我哋2年前。唔係 Year 2第2屆。唔係，即係OK。係即係由零開始再一個2年嘅課程，因為我哋2年前我哋咪都諗住要上堂嘅。咁我就有去上斷斷續續某啲堂啦。咁仲有多個好消息就係呢個係我覺得好緊要嘅，因為我哋有小學，所以我哋要有小學老師嘅 training course。OK。咁嚟緊我哋計劃係8月到開始啦。但係佢要唔要係有啲 background 先可以？即係我唔知啊，即係要成為幼稚園老師先可以成小學老師係嘅。因為小學嘅 training 同幼稚園嘅 training 係好唔同嘅。咁當然都係 based on 人智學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對想認識呢一樣嘢，你本身又係教師又覺得好美麗嘅，就算你係家長你有興趣咧，咁都可以 take 呢個 teacher。我覺得咧，其實家長都好應該去學下上下呢啲堂。好緊要。係啊，好緊要。你作為家長，你識咗之後咧，你容易啲知道學校做。除咗明白小朋友發生咩事，你仲可能明白翻自己嘅童年發生咗啲咩事。呢個絕對係嘅。我哋即係有見家長㗎嘛，想。老師其實都係將個責任咧擺喺家長嗰度咯。而呢一樣嘢，雖然我作為家長，家長擺喺老師度。唔係老師將 take care 小朋友，或者小朋友嘅身體，即係譬如小朋友上堂都會有狀況㗎嘛。咁而小朋友嘅狀況咧，老師會歸咎係家長嘅，即係話我喺學校我要點樣做，但係小朋友有任何嘅問題，唔係小朋友嘅問題，係家長家庭嘅問題。咁所以其實大家長接受。你問我啊？唔係嗰啲家長接受㗎。其實大家都係一啲好 pro Waldorf 嘅家長。咁其實你問我咧，難接受㗎，因為佢要緊係我去做功課啊嘛。
OK。佢督緊我，譬如我哋小朋友要。哇！你已經好 open 㗎，你都覺得能接受？唔係啊，因為有時我哋小朋友要好有界線啦，要好 routine 嘅生活啦。佢要 routine 呢一樣對於我嚟講係啲細女最大嘅 challenge，就係我係一個從來都冇 routine 嘅人。哦，變翻有 routine。變翻入，即係有日頭有夜晚，有日出而作日儀式嘅嗰種 sense。小朋友要早睡早起。要同呢個大自然個 rhythm。get with 呢個大自然 rhythm。咁老師係真係會要求咯，而對於我嚟講，我雖然已經付出咗好大嘅努力，但係都仲要繼續努力咯。好彩我唔係model家長，我死緊。咁但係我係覺得值得嘅，即係你嗰一刻你好難接受，但係為咗小朋友。同埋都係，即係都係我哋自己啲人成日問做咩要生仔？生仔咧就係攞一份好 harsh 嘅功課嚟 train 我哋自己咯。係咯。所以你唔想對自己咁 harsh 咧，你就考慮唔好生仔啦。係咯，佢一定係你好好嘅課題嚟嘅。係啊，同埋即係 Waldorf 更加就係講你小朋友有咩狀況，係活生生反映緊你家長嘅狀況。難做㗎，但係值得嘅。OK， 咁講開 Waldorf，你好似係有啲嘅活動要介紹喎。係啊係啊，呢一個亦都係我哋今集咁急嘅其中一個原因。係啊，你覺得好急嘅原因係。因為咧嗱嚟緊咧，其實就4月6號，我哋會有一個叫做優律思美嘅表演。咁呢個表演唔係我哋表演。Eurythmy 係啊，優律思美。咁 Eurythmy 係乜嘢咧？其實就係講緊用一啲肢體去表達我哋嘅聲音。肢體去表達聲音，咁當然呢個係最簡單嘅一樣嘢啦。更加深層次就係講緊我哋嘅身體點樣同我哋嘅大自然、天地人融為一體。咁而其實 Eurythmy 咧，喺我哋 teachers training 裏邊咧，係老師一定要學嘅嘢嚟。即係我去。無論你係幼稚園或者小學都一定要學嘅。我去小學嘅 teachers training，我哋都有優律思美要學嘅。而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小朋友都會學㗎。對於小朋友，其實咧，我想講咧，我哋有一個我哋識嘅朋友咧，佢係而家喺不斷 travel 去台灣去接受嗰啲導師訓練。其實咧，佢之前咧，佢係五音不全。哦，知道邊個？知道邊個？佢係五音不全，佢係其實幾抗拒呢個部分。但係咧，我見到佢上咗咧，即係差唔多有大半年嘅堂咧，佢真係而家開始接受同埋 resist， 同埋佢會畫畫啊咁樣咧。佢本來佢唔係一個好藝術嘅人嚟嘅。佢係一個佢係電腦人嚟嘅。電子電腦人嚟嘅，係幾木獨嘅人嚟嘅，其實。但係我都睇到佢轉變。係啊，佢變咗。我係 feel 到佢 soft 咗喎。係啊，開心咗，笑容多咗。仲拍咗拖添。呢個我就唔知啦。嗱，咁其實呢一個表演咧，4月6號咧就會正式表演。咁表演係咩人？4月6號，好快喎，下集係啦。咁如果你要資料咧，要你想睇下買飛啊或者乜嘢嘅資料咧，你可以喺翻我哋一陣間會打啲資料喺度嘅。咁其實表演嘅係乜人咧？原來 Eurythmy 咧係一個專業嘅表演項目嚟嘅。咁係德國。佢係嚟自德國嘅。嚟自德國嘅一班表演人。咁呢一班表演人咧就叫做 Stuttgart。係啦。咁咧中文咧我哋就譯做叫做德國嘅斯圖加特童話表演團。咁其實咧呢個表演好特別，我舊年喺台灣睇過。個感覺係乜嘢咧？因為佢係，譬如我哋睇話劇會講嘢㗎嘛，完全冇話，完全冇language冇關啊！真係話。但係佢做嘅動作咧，就全部係表演緊嗰個 language 出嚟㗎。係啊，係用身體嘅肢體語言去表達聲音。譬如我哋英文 A-R-U 喺佢裏邊係啲獨特嘅動作。咁而呢表演嘅人其實係德國一個好專業嘅表演團，而今次其實佢係全世界巡迴表演嘅。咁啊好難譬如佢喺台灣啦。咪喺香港邊度表演啊？喺香港，我哋今次會喺地點係喺耀中學校嗰度，耀中國際學校。喺邊度嚟？耀中國際學校喺九龍塘。九龍塘，我喺九龍塘。唔係嗰度叫做九龍塘啦，九龍塘嘅耀中國際學校嗰度。咁其實佢就分兩場嘅，一場2點半到3點半咧，就小朋友嘅童話，好好睇㗎。你未見過小朋友咧係可以完全靜晒咁睇，而冇反應，而係雖然個古仔咧
係冇咩人，佢會有少少旁白咯，跟住到做動作啊各樣嘢咧係可以靜晒嘅。咁跟住咧下晝咧，跟住去到4點到5點幾咧，就有一場成人嘅表演。我同大家講 highly recommend。點解咧？因為咧，我舊年喺成都度睇過一次，佢啲衫咧係全部用絲做㗎，咁係好飄逸嘅。而佢嗰種飄嘅感覺咧，你係完全俾佢吸晒入去嘅。咁佢會有燈光啊，各樣嘢咧，個效果你係好美嘅表現，好美嘅表現，又好寧靜咯。咁啊，真係完全又係啱著到，真係好好睇。咁啊，仲有講多次就係，如果你喺台灣睇咧，係講緊300幾蚊一次嘅，300台幣，唔係啊港紙啊，300幾蚊。哦。咁但係而家我哋成人嗰場只係收150蚊啫，小朋友嗰場咧就收100蚊。咁其實因為呢一個表演團好好啊，佢今次咧係義務同我哋表演嘅，佢唔 charge 我哋任何嘅錢嘅，我哋只不過就係 take care 佢嘅 flight 啊、住宿啊各樣嘢，咁所以係一個好感恩嘅活動，好難得嘅活動，咁大家可以不妨了解。真係去見識下，等小朋友有一個唔同嘅體驗啊，或者自己又有一個唔同嘅體驗。咁呢個故事咧，我哋就建議4歲以上嘅小朋友先至好嚟，因為太細個佢真係唔識欣賞。哦，係啦。咁我哋其實近況嗰度咧，你又做嘢 update 得咁上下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嚟緊咧，不如我哋可以講一講咧嚟緊我哋有啲咩計劃咧？呢個關於神神秘秘呢個節目。咁咧其中一樣嘢我真係好想做翻嘅咧，就係我哋以前嗰度講12感官其實未講晒。我哋嗰個節目嚇，我哋嗰個係未完全時間嗰個節目。咁所以我想咧就係喺呢個神神秘秘呢個節目咧，繼續去完成咗嗰個12感官嗰一 part 嘅。OK。係啊，同埋咧就同埋繼續去帶嘅係一啲生活嘅 topic。我自己咧喺呢度咧，我又有啲嘢想做喎。係。咁其實咧嗱，每次我哋講 Waldorf 咧，我都發覺好多人睇嘅。喺呢個節目，咁 Waldorf 其實咧，而家我哋咧咪講緊成日，其實我哋成日都要邀請一啲即係喺世界裏面咧，佢係實踐咗嘅老師嘅。咁可能我哋 Waldorf 講緊一個老師要由1年班 commit 到8年班，其實係一件唔係咁容易嘅事。咁但係其實我哋其中一個 mentor 咧，佢係教咗一次1年班到8年班，再教多次由1年班到8年班，16年，做咗16年嘅 Waldorf 老師。咁你會發覺哇！佢俾嗰啲我哋嘅建議啦，好多嘢咧係一啲好實際嘅嘢嚟嘅。咁其實我有時就好想咧，如果有機會呢啲老師嚟到香港咧，我哋就訪問佢。冇錯啦，其中一樣嘢會做嘅咧，就我哋不斷會有 guest 嚟嘅。咁咧今次咧嚟緊3月尾咧，我哋會台灣嘅，咁我就 book 咗下，約咗一位咧導師有一位洪玉老師。就係黃飛鴻個紅。玉係玉嚇，洪玉老師，咁佢咧就係都係一個賽師好多年嘅一個資深書嘅愛他讓他做自己。我知道。咁咧，因為洪宇老師而家咧就係同好密切同王姐王貴慶嚇，咁王姐咧就已經其實真係幾隱世㗎啦，真唔錯。咁我就試下今次訪問洪宇老師咧，可唔可能再約到王姐接受我哋訪問嘅？咁我唔知道呢個係即係希望大家一齊發個念冊去個宇宙入邊，希望我哋有機會同佢真係王姐金石良言㗎，即係我好由心底去尊敬呢個人嘅。咁我希望即係冇機會去訪問到佢啦。咁我哋亦都會不斷去訪問一啲我哋覺得即係會帶到一啲價值俾大家嘅人啦。或者大家你覺得有啲乜嘢人想我試下，我可唔可以訪問佢嘅話，我都試下去做呢一樣嘢，去 contact 下睇下有冇朋友可以我哋可以訪問到多啲人啦。咁樣仲有啲咩我哋會做啊？outing 啦，咁我譬如今次我可能會去台灣就出去出邊帶住嗰呢個 cam 咧去第二個地方度做訪問啦，或者我哋會去雙皮老師嘅屋企啦，俾你睇下佢屋企係點樣㗎啦，屋企附近嘅環境係幾咁靚啦，又或者係嚟緊咧，我6月份咧我自己咧就會做嗰個3日嘅密集式嘅車印記啦。咁你揾到人未啊？
未，我而家仲做緊 team 嘅，咁然之後咧就其實我 book 咗個期。Most likely 我會同你一齊去咯。咁然之後咧就睇緊係啦，咁我哋完咗亦都係會即場地咧就會去做個 shooting 啦。睇嗰時我有幾癲啊，或者你有幾癲，或者其實嗰啲資料即係有幾 high 有幾癲啦咁樣。咁同埋係keep 住雙田老師嚟香港嘅節目咧，我哋都會 po 上網嘅。咁呢樣嘢我係會分享，即係繼續會分享嘅。咁但係因為嗰個而家剪接嗰個問題嘅話咧，可能我哋只係可以 post 到一啲精華片段啊，因為講雙田老師係啊咁樣。咁我睇下，總之就睇下我哋個安排係點樣啦。咁樣呢個就係《每日能記俾嚟緊嘅一連串嘅會即係發生嘅事咯。咁我希望呢個節目呢個我哋呢個而家喺 YouTube 入邊咧，你應該係用 HK Taro 呢個名咧，就睇到晒我哋嘅節目㗎。咁所以咧希望你哋即係我哋嘅付出係有價值嘅話咧，就係你哋嘅繼續去支持我哋同埋咧我哋嘅節目揾緊人寫字幕。寫字幕嘅原因就係我希望中國大陸嘅其他嘅朋友唔係廣東話嘅都可以分享到我哋嘅 message 嘅，即係相嘅如果你都有呢啲 source 嘅話，或者你有朋友可以做到幫到我哋呢個忙嘅話，你可以同我哋聯絡咁因為我即係好想呢個 message 喺華人嘅，或者唔一定華人嘅英文字我都唔錯即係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啦。咁希望真係多啲去 spread 出去咯。因為其實喺個 so far 咧，譬如嗰啲同學嚟，有好多人嚟上堂咧，嚟揾我上堂或者都係冇名，亦都因為呢個 YouTube 呢個平台嘅。咁好感謝啊！我哋而家呢個宣傳係可以咁快捷咁好咯咁樣。咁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咁我哋亦都可以預告下啦。嗱，其實咧頭先我哋講緊德國嗰個即係優律思美個表演團咧，我哋都同佢爭緊嘅。如果可以有機會商討到咧，我哋亦都可以有一集咧，就係訪問即係呢一班表演嘅人啦。而我頭先講嗰啲嘢其實即係比較功課做得唔係好足，其實比較皮毛嘅。咁到時我哋可以講多啲更加深入嘅嘢，即係究竟呢啲優律思美咧同埋人智學點樣去表達，同埋點解老師要學而學生都要學咁重要咧？咁我講呢個一集講。係啊，睇下我哋即係我哋繼續聯絡下，睇下聯絡得到啦。咁咧應該呢一集嘅時間差唔多㗎啦，但係咧負責幫我哋熄機嗰個人咧就仲未入嚟嘅，咁所以咧我諗到我都係要自己過去熄咗部機嚇，我哋嘅製作就係咁樣啦。咁係啦，熄機嗰個人咧就已經係啦，咁我哋就希望咧下一次我哋會係係啦，我哋而家唔限再安排啦。好啦，我哋下一次再見啦。OK，拜拜。